大家好，我係嘉和老師。嗱，琴日咧同大家咧講咗咧范仲淹名句係嘛？不為良相，即為良醫。今日都想由咧呢一個嘅女醫生教一教咧，我哋其實要考 DSE 啦。讀古文有咩方法可以用一種嘅方法去答一啲應用題咧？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研究下啦。咁啊，李東陽明朝一個好著名嘅學者咧，寫一篇文章叫《妓女醫》。咁咧，其實咧都好有諷刺嘅意味嘅。咁我哋咧簡單用啲白話講翻個古仔出嚟啦。其實咧，佢話京師有個女醫生喎，哇！佢最叻咧煮女人嘅婦科啦、小兒科啦，但係佢有個特色，佢唔識字喎，又唔分辨到乜嘢叫做方物啊、藥方啊，乜嘢都唔識，藥物嘅名又唔識，又唔識講出嚟，連點樣製藥都唔識嘅。佢有個特色就係咧，花錢向啲太醫購買醫病嘅藥劑，因為太醫好心啊。嗱，呢啲咩丸有咩用，咩散，你買翻去咧就點樣用點樣用。因為女醫生咧就帶住啲藥咧，周圍係同人治病咯噃但係佢啲特別嘅喎，有時候咧佢都蒙查查咧喺自己嘅醫囊裏邊攞啲藥嚟救人攞錯藥佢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嘅。好啦，不過咁喎，嗰啲人愛惜自己同埋子女嘅婦女咧，就咁蠢喎，就將自己嘅身體交俾個女醫生去醫治，都唔會懷疑佢嘅，因為冇死嘅咧，仲會好大方話係個女醫生真叻啦，送好多糧食布帛珠寶俾佢但係嗰啲如果係病重死咗，個女醫生就話係呢個命中注定嘅，唔關事咁嗰啲醫得好嘅咧，好翻咧就會向啲鄰人話女醫生真叻啦，甚至向鄰人啦、鄉人咧讚佢喎咁於是咧越嚟越多，越嚟越多人咧揾佢去醫病咯噃。好啦，咁甚至到最後鄰人鄉人咧就對啲親戚話啦，喂，好，即係咧你睇佢有啲咧如果咧就算睇其他名醫醫唔好咧，就會覺得哎呀真係慘啦，要揾到女醫生就唔使死啦。好啦，於是乎最後邊咧呢個女醫生咧越嚟越出名啦，有名嘅醫生咧，亦啲其他人連有名嘅醫生都唔信佢哋咧會咁樣諗哇係，就算嗰啲名醫講嘢，信唔過係呢個女醫神先至可以醫得好嘅如果咧嗰啲所謂名好出名真材實料嘅醫生醫唔好咧，就我哋冇運啦，遇唔到呢個女醫師係嘛，就冇找到個女醫生，診字錯嘅啫。於是呢個咧就當時候呢個故事咧就諷喻啲人都不辨真假。咁李東陽其實借住個故事咧就講佢話唔單止係咁嘅喎，呢種愚昧無知現象點止係女醫生啦，其他讀書人都有嘅。你發覺原來古文個特色嘅，講咗成個故事咧，有言外之音咧就諷刺嘅咧，係咧其實可能就另一樣嘢。咁呢個咧其實咧盧國麟都有咁嘅形式嘅喎，所以答嘅時候第一樣要留心嘅現象啦。好啦，如果我作為一個四分題咧，我哋點會出咧？如果話你東陽禍福，豈獨女醫哉？嗱，呢句説話咧，其實佢後邊冇嘅喎，佢哋自己好多嘅理解同埋咧去體會㗎。我哋通常就有古為今用，係嘛？豈獨唔單止係呢個女醫生㗎，古為今用就係呢啲個現象，今日適用嘅喎。好啦，咁但係最難咧就係要舉另一個例子説明。舉例子而唔好重複嗱，跟住重複係冇分㗎要講另一個例子又要貼合到嘅，所以第一樣嘢咧，你要明個評分準則，或者知道要點樣答。你由件事揾到呢個現象嘅本質先。個女醫生咧，其實都唔識醫人嘅，到時買啲藥，我哋叫做咧招搖撞騙。女醫生咧點知道有好明星喎？啲人信佢喎，仲揾佢醫病喎。好似睇嗰套戲《我細陳棍》咁以前咧陳小春梁朝偉咧，好多人信佢，以為真係救到世嘅噃。諷刺呢啲人咧，其實呢個古仔有個道理係咩？諷刺人愚昧無知，呢個本質。一陣間另一個例子都要靠到愚昧無知，唔去考實真假嘅。第二咧，你知道佢名氣大，信佢，唔聽人哋講，最後只係攞嚟衰。我哋用扣住呢啲嘅準則去答咧，你先攞到4分上品嘅噃。好啦，咁首先一樣嘢啦，以下嘅例子咧，只係咧我哋所講。人物同情節係純屬虛構，如有雷同實屬巧合，本人係唔會負任何法律責任㗎。我亦都冇影射任何人嘅。如果有嘅咧，只係我哋自己虛構出嚟嘅啫。好啦，第一個咯喎，相傳咧香城有一個好著名嘅女風水師喎。咁啲人戲稱佢做明明大師啦。明明大師好叻嘅，
連個羅奸羅盤都唔識睇嘅，南北都搞唔掂啊！但你唔好理，好多嘅圈中嘅名人咧，好信佢嘅噃，花好多錢俾佢做風水佈置啊、趨吉避凶啊，可以咧捧你做巨星。咁咧仲使俾錢去改命，好多人但係有啲人話喂，唔係喎，俾人踢爆佢，連羅根都搞唔掂喎，不學無術，裝神弄鬼，啲人唔理，仍然相信佢，甚至推薦俾其他親友。嗱，最後咧自己可能咧搞到咧即係改唔到運啊！好多嘅地方都唔係好好，但係佢又越嚟越有名喎，更加成為千萬富婆坐擁過億身家。呢個第一個例子咯喎。好啦，第二個例子咧，香城咧亦都有一個好著名嘅古皮人咧，叫岑大仙喺度，大仙好靈嘅嚇。佢咧其實好叻喎，佢咧唔使做咩實地考察啊，點樣樣用咩一啲所謂即係點樣一啲最基本嘅技術分析，佢就唔使做得多，佢識得咧風水命理卜下就得嘅咯喎。你唔好理，好多股民相信佢嘅喎，認為咧佢預測某啲股票咧個指數會到4萬點，好多人咧跟佢咧入市㗎。係啊，好多人話佢係亂咁講嘅喎，即係個人係咪啊？胡亂猜測，但係咧仍然咧啲人都唔接受嘅，仍然咧好信佢，成副身家抌落去，甚至推薦啲朋友跟佢買股票嘅係咪投票，跟住買股票投票咁於是乎咧最後咧佢越嚟有名，成為股壇嘅明燈啦。呢個係買股票啊，唔係投票嚇。好啦，咁呢個咧其實啲例子咧，你發覺紅色嘅係要講明佢好多嘢基本唔識，但係偏偏好多人信佢。最後咧，你仲要不能俾錢咧，有個推薦嘅係嘛？介紹人咧，自己可能輸星光，但係咧，佢仍然越嚟越有名喎，咁真假不分。咁用咁嘅例子去答咧，就會比較上咧答到個上品嘅例子啦。希望喺呢個嘅例證咧，可以咧呢個短片可以幫到大家咧，試下點樣答啲題目喎。如果你覺得好嘅，俾個一字我，或者咧俾翻一啲嘅回饋嘅話，多謝各位。喺呢度再講下推薦朋友跟去買股票啊，咁即係大家千祈唔好亂跟啊，自己就明知啲啦。好，今日希望條片幫到大家，如果得嘅俾個一字我，同埋多啲留言啦，多謝大家，拜拜。